嗰陣咧就俾人家拐走咗咁啊！唔係啩？而家都有人拐走咗。係啊，佢仲陀到有我 B B 噶，佢發咗個信息俾我，佢話佢會到時會落咗個 B B 喎。我等下問你啊，新所以我就都好擔心咁咯。唔係我幾個去好多地方揾喎，但係都揾佢唔到。我把聲廿幾歲啊！你話你係你女朋友俾人哋拐走咗？係啊。哦，咁你後邊揾好多地方揾佢唔到，咁就後尾又打佢電話，換咗幾個號碼打到佢先接咗我電話。咁應該唔係俾人拐走咗咯喎，可能係走佬咯喎。有人問你幾大喎？你今年幾大啊？40幾歲咯。你40幾歲啊？有人問你有冇老婆啊？人哋問你。有個。有個即係你離異咗，你而家咧係你而家係個女朋友跟咗人哋走，係跟佬走，唔係俾人哋拐走咗，係跟佬走係咪？定係點樣？咁我而家就唔知係咩情況啊！佢係人唔見咗啊！咁後尾我揾咗佢一輪揾唔到，後尾打電話俾佢，又換咗號碼打，後尾佢先接咗之後咧，我而家今日就已經約佢上你直播間呢度，就我咧就想希望你幫我勸一勸佢，因為佢都已經有幾個月身紀噶啦。如果佢話到時落咗啊咩嘢咁對佢身體都唔好啊，係咪？咁我就想你幫佢勸一勸佢翻嚟，佢有咩條件我都滿足佢，只要佢翻嚟啊，就算佢咩嘢我都算啦，我都原諒佢啦。乜嘢啊？就算佢同嗰個男嘅有咗咩嘢都好啦，哎呀算啦，我都唔計咁多啦。即係發生個關係你都唔介意，多謝一直等你。係咯，我太着緊佢啊嘛。係啊，阿眉你上嚟啦，上嚟啦。因為我唔見有人連咪啊！阿眉係咪？佢叫阿眉係咪？你叫佢匿名連咪或者叫佢連上嚟啊？可能佢參加咗啲唔好嘅乜嘢啊，或者係第啲嘅啫。阿金鐘佢話可能係買咩花咩嚟，咁你都呃得出嚟嘅。戴綠帽都得喎，有人問你即係唔係話綠帽最唔好，即係可以戴，最緊要除得快嘅咩？咁點講啦？我可能怕就係因為我太過着緊佢咁咯。哦，有個人話阿眉，我哋緣盡喎，有個閪仔打字話我哋緣盡喎。呢個叫 Manny 嘅嗰啲緣盡係咪佢嚟嘅咧？你有匿名嘅，你等等啊。睇啲係咪呢個 May 喺度死笑緊喎，喂，小姐姐你好。係你好啊，點解男人嚟嘅？阿眉係男人嚟㗎呢個哥哥。喂。你好，小姐姐，我係阿眉嘅男朋友啊。你個冷淡係邊個嚟㗎？點解你攞到佢電話㗎？你將佢收邊度啊？阿叔，你快叫佢聽電話。發個瘟啊！係。唔係啊，黐鳩撚柒線嘅你都。你哋究竟邊個先係嗰個阿眉？阿眉咧？真係上邊個？阿眉係個女嘅，呢個唔係㗎，呢個可能就係佢拐走咗我阿眉嘅。唔係啊，點解下嗰個喺佢嗰度咧？你睇下嗰個係邊個嚟嘅？你哥哥啊，你唔好一開口就爛坦前爛坦後先得噶，你要了解人哋邊個嚟先得噶，發你個狗瘟咩？咁佢cut 咗線嘅？你係阿眉嘅男朋友係咪？喂？係啊，我係阿眉嘅男朋友啊。你等等先啦，嗰個阿叔，阿叔咧佢死佢跌咗落去啊，我要連翻個閪仔上嚟先得，好唔好？你等等先，阿叔啊！好，你等等阿叔喺下。叔，你今年幾多歲啊，靚仔？我今年啊。我聽你20幾歲喎。阿叔。我25歲啊。25歲咋？呢個叫吉祥嘅定係邊個嚟嘅？你死匿名嘅喎。叔啊，阿叔你好死匿名咯喎。你唔匿名嘅話，個個閪人都知道你喎。阿叔。你個發狗瘟啊！福啊，叔啊，叔啊，叔，個死嘢啊！嚟，叔係咪你啊？叔，係。阿叔啊，屌你都算核突噶咯喎，阿叔，你幾廿歲，你個女朋友都應該有幾廿歲噶啦，竟然識咗個咁後生嘅，死啦叔！你哋傾下咩狀況啊，叔啊？佢係緊嘅，我咧原來咧係同喂，係你呢個後生仔，你出聲啊，後生仔，咩狀況㗎？係啊係，就係咧，我就係想呢個阿叔係可唔可以唔會再打攪呢個我阿眉啊？你好緊張喎，阿叔。
點啊？我同佢嘅事情啊，輪唔到你管啊！你快啲叫阿眉出嚟聽電話啦嚇！阿眉，你出嚟，你哋聽，佢係邊個嚟㗎？冇俾佢聽。邊個啲人你講女男朋友咯？我係唔會俾佢聽電話㗎。你到底點㗎？我唔會俾佢聽電話嘅。而家我連上嚟咧，就希望你唔要再去打攪佢。我話俾你聽啊！我屋企嘅事唔輪到你嚟管啊！你快啲將阿眉交出嚟啊！如果唔係，我報警話你拐帶婦女㗎。唔係阿叔，你同佢咩關係啊？拐帶婦女，你而家戀愛自由嘅喎。問題係阿哥哥啊，到底咩狀況啊？咁而家咁會夠啊？一切嘅嘢都係得佢嚟講，唔係阿眉同我講喎。阿眉親口同我講，仲差唔多啊。咁而家只係佢講喎，我點知佢係咩情況？點知佢係咪將阿眉拐到邊度收埋咗，然後佢嚟咁樣假裝同我講啊？你講嘢啦，後生仔到底咩情況啦？嚇？咁你會夠啊？我話俾你知，你冇要再折磨阿眉啦，你放生咗佢啦，你放咗佢啦。點折磨佢咧？點折磨佢咧？人哋一開始係情侶嚟嘅喎，後生仔。阿叔同阿眉係情侶嚟，係咪？後尾你又勾走咗阿叔個女朋友，係咪咁樣？喂？係啊。喂？係啊。乜嘢係啊？咪就係咯，你仲喺度話嗌我屌，唔好搞佢啊！我都唔知你咩意思。佢而家假假地，起碼都仲係陀住我嘅細蚊仔添，係嘛？佢喺度，我係絕對唔會同意佢同你喺一齊嘅。我同阿眉係戀愛自由嘅。戀愛自由問題啊！阿眉又同阿叔拍拖嘅喎，係咪？喂？係啊，就係咯。佢，但係咧，阿眉其實係唔中意佢嘅。點解啊？講啊！哎呀，唔好意思啊。喂？你有咩資格？冇，你有咩資格係揾佢啊？點解冇我冇資資格？格？哼！你係講我係嘛？我冇資格，就憑我養咗10幾年啊，養佢養咗10幾年咁多，你話我有冇資格？唔係阿叔啊，我問你一句話。咁你咁唔係啊，我問你阿叔啊，咩養咗10幾年啊？佢唔係你女朋友嚟嘅咩？發你個狗瘟咩？阿叔，其實咧，點樣講啦？佢呢件事講起上嚟咧，就咩啊？認真講咧，我咧就其實係佢嘅養父。你死㗎你！佢開始咧，我咧係同佢阿媽就係同佢阿媽交往嘅。咁佢咧就係佢阿媽帶埋一齊過嚟咁樣嘅。帶埋過嚟咁做乜鬼？佢又做咗你做咗個男朋友，你個發瘟啦！佢咧就開始咧就係佢跟埋過嚟就一齊，我哋就都冇攞到證啊，就冇攞到證就一齊咧，都好多年下。就後尾咧，我咧認真開始等於就係佢阿媽嘅男朋友咁樣嘅。咁你咁佢阿媽嘅男朋友，咁你後尾你做咩又做埋阿眉嘅男朋友嘅？後尾咧，佢阿媽就有咗一場好嚴重嘅身體問題，好嚴重嘅身體問題。咁當時咧，咁我就同佢又冇攞證冇成啊，咁我又冇講實際，基本上係我冇義務係一定要去出錢嚟醫佢噶嘛。哦，咁你係冇義務，咁你同佢拍拖咯。如果你真心對待人哋嘅，咁即係點講咧？咁你係患難夫妻嚟噶嘛？你當佢係妻嘅，你就有義務咯；你唔當嘅就冇義務咯，係咪啊，哥仔？咁而家所以咧，後尾咧，我都係醫咗佢，都係出咗，但係到後尾佢都係撐唔過去。佢都係撐唔過去。咁佢就因為當時咧，佢阿眉就我睇住撐唔過去，佢就我諗住就咩㗎啦，就放棄啦。但係佢就係阿眉就猛嗌我，就意思就話點樣一定要盡量咩啊，然後佢又點樣都可以乜嘢咁樣。到頭嚟咧，結果咧，我錢就使咗啦，人又冇拉翻嚟啦。就變成人又冇咗啦。咁而家緊嘅情況啦，佢阿媽冇咗，咁我咪同咗佢咯。咁如果唔係嘅話，我呢度出咗10幾萬去醫佢，佢嗰度冇咗，咁我咪變成人財兩失。咁點啊？咁所以後尾我咪等於係就要到佢個女咯，就要到阿眉咯。咁都得啊？
嚇？咁我同佢阿媽又冇結婚，咁我同佢又冇咩血緣關係，咁我覺得都冇咩唔得啊，冇咩唔可以啊。點樣啊？咁啊，哥哥，咁你你叫你評論啦，我又死彈咗槍啦，俾人哋。有冇人連上嚟啊？喂？但係佢唔中意你啊，你唔知咩？哎呀，你個爛蛋，你唔好講咁多嘢啦，你快將阿眉交出嚟先。你發瘟啊！你哥哥，你黐鳩撚柒線嘅你都，你講下平常心。唔好爆粗嚇。咁咪咯。阿叔嗱，唔好爆粗，我哋平心靜氣解決。我想問阿叔，咁阿眉係當時同你嗰陣時，係咪心甘情願同你嘅？咁起碼佢都唔係話樣好反，即係樣好反感，樣好反抗咁啊！阿眉根本都唔想見你。唔係，仲有阿叔，阿眉同你嗰陣時，阿眉有幾大啊？佢都廿歲多噶啦，即係同咗你5年噶咯喎，係嘛？有冇啊？梗有冇？阿眉而家幾多歲？阿眉而家幾多歲啊？阿眉而家係22歲，即係2年到係嘛？係差唔多咯。唔係，我想問你阿叔，呢2年嚟，你同咗阿眉之後，阿眉開心啊定唔開心啊？點講咧？佢係即係平平淡淡咁咯。佢係唔係？佢係當時同你嗰陣時係諗住你醫咗我媽啦，使咗你咁多錢啦，我無以為報啦，我以乜嘢許啦？咁嘅心態，定還是佢真係好想同你咧？定還是你夾硬嚟咧？但係咁我肯定冇夾硬嚟啊！佢當時肯定開心㗎啦，因為起碼即係除咗呢個之外，起碼我都養咗佢咁多年啦，係嘛？你唔好講養，嗱阿叔，我想問你，當佢阿媽走咗之後，你係點樣同阿眉講我同你確立關係嘅？咁唔知有冇你講嗰種嘅原因？反正我肯定唔係強迫佢嘅。基本上我知，即係唔係阿叔，即係你同阿眉係點樣講？我想知道你當時同阿眉點樣講話？你阿媽走咗啦，我想同你確立嗰種關係，即係確立情侶關係，你係點樣同阿眉講嘅咧？咁點講啦？即係可能怕係因為當時佢阿媽走咗之後，佢係咪生理上好似等於少咗一種生理依託咩嘢咁樣？跟住你就俾咗啲所謂乘虛而入咁，係咪咁嘅意思啊？阿叔跌咗嚟，阿叔啊，連麥啊，叔啊，阿叔走咗啊？係咪走咗阿叔？其實咧，小婉啊，我覺得咧應該連埋嗰個女仔上嚟咯。我覺得唔係個男仔上嚟，我覺得呢樣嘢應該個女嘅親自即係面對翻呢件事情嘅，係該點就點，咁樣會清晰啲咯。係啊，我唔知點解哥哥上嚟㗎。阿靚仔啊，你點解呢個情況嘅？呢個哥哥仔啊，呢個後生仔。佢哋就係生咗病嗰時就係一齊。佢阿媽生病嘅時候喺埋一齊。係啊。其實哥哥，你應該係叫嗰個阿眉上嚟，即係呢件事情解鈴還須繫鈴人，應該佢當事人上嚟。阿眉你唔係自願嘅。佢唔想上嚟啊！佢唔想睇到呢個人。阿哥哥係咪自願嘅話，都要佢親口講，因為咧，如果唔係個男嘅各持一方，但係你唔係當事人，你咁樣講嘅話，即係好難去分析呢件事情咯。唔得啊！佢唔想睇到呢個人啊，又唔想同呢個人講嘢。但係哥哥，你知唔知道啊？如果係好似嗰個男嘅咁樣講，咁如果係個女嘅阿眉又係自願嘅話，咁都唔可以完全怪晒嗰個哥哥㗎，知唔知？因為如果你咁樣講，因為你而家係咪自願？係冇錯，係啊，我即係事情關鍵係喺呢度，所以有啲嘢而家咪都抑鬱咗㗎啦，都自閉咗啦，所喺房嗰度都唔出嚟講嘢。自閉嘅話，我哋要將佢呢件事情解開佢。我哋如果真係事情唔係話向壞嗰邊，我哋都希望係勸嗰個阿眉。我求你哋啦，冇咁講阿眉啦。唔係哥哥，我唔希望再刺激到阿眉噶啦，而家佢都抑鬱咗噶啦。哥哥，我哋係想幫阿眉啊，我哋唔係刺激佢，我哋想幫阿眉嘅。冇錯，我哋係想幫阿眉。解決唔到嘅呢件事。係啊，你要知道我哋嘅唔係話想去害阿眉，其實真係佢上嚟先可以幫得到佢。我哋唔會鬧㗎，我哋唔會鬧㗎。多謝呢樣，多謝。我今晚啲脾氣都好咗啦。反正而家佢情緒唔穩定，所以話佢如果再上嚟嘅話，刺激到佢又唔想睇到呢個男人就呢個阿叔。但係你女朋友唔上嚟係解決唔到㗎，哥哥。因為一面之詞。係啊，因為哥哥你係第三者嚟㗎，喺呢件事情裏邊，你明唔明啊？要兩個當事人先得㗎，哥哥，你知唔知？我哋唔會鬧。但係而家佢精神唔好啊！我怕佢聽到呢個阿叔嘅聲，呢把聲佢等下想唔開點辦？真係而家我都唔識點講啊！咁又唔好啊，平時如果搞呢啲嘅。
但係小婉咁樣呢件事情係解決唔到嘅。咁你如果連咗上嚟，邊個負責？如果要自殺？唔係啊，小婉，如果我想問哥哥，其實係咪阿叔有一種乜嘢公字旁一個乜嘢係咪咁啊？即係搞到姐姐呢個妹妹阿眉有啲恐懼啊！即係佢係咪生活喺一種哎呀，我又唔敢講啊！小婉太敏感啦。係啊，就係阿眉呢18歲就跟咗佢噶啦，18歲跟咗佢，就跟住佢噶啦。即係佢係萬一呢阿眉有咩三長兩短，邊個負責啊？我明啊，佢自殺過一次啦。就係哥哥係咪阿眉第一個男人就係阿叔啊？係啊。哦，小月，我就係咯。嗱，哥哥，我咁樣講得唔得咧？係咪阿眉個媽有病嗰陣時，阿叔就攞錢出嚟醫？連埋嗰個阿叔上嚟，阿叔喺咪度？阿叔，連阿叔上嚟啦。啱先呢個阿叔講大話嘅。唔係啊，哥哥，我咁樣理解得唔得？阿眉阿媽有病嗰陣時，阿叔攞錢出嚟醫，醫緊嗰陣時咧就有要求啦，對阿眉有要求啦，就鑑咩嚟啦，係咪咁啊？所以搞到阿眉。你好，阿叔啊，你喺咪度？阿叔喺度，聽唔聽到？就係啦。係，佢就係。頭先我咧就聽到阿叔講咧就上嚟啊！我怕。頭先我聽阿叔講咧，頭先我聽阿叔講咧就係話佢阿媽即係阿眉個媽病到好犀利嘅時候，咁阿叔係唔想救啦，咁阿眉係求阿叔去救，然之後咧就係佢係用乜嘢嚟到作為一種條件咁樣去呓阿叔去救佢。我聽阿叔講話，只要你救我阿媽，我乜都肯噶啦，咩要求都得。係。我哋聽到阿叔講咗呢句。係咯，咁係一種算係一種交易咯。但係哥哥，阿叔你係點樣嘅？阿叔係可以有權報警嘅。係啊，咁佢當時佢阿媽咁嘅情況係咪？你話如果阿眉唔同我一齊，我點醫佢阿媽啊？我使咗10幾萬嘅喎。唔係阿叔，你唔好咁激動，你咧毫無保留咁樣前因後果講一講出嚟先，因為而家即係我哋首先要清楚咩回事，你唔使激動，你就由頭到尾，但係你唔好有保留喎。係，佢其實咧就點講咧？佢阿眉當時嗰陣係自願嘅，即係咪有啲就好似你哋話齋嘅，因為我醫佢阿媽出咁多錢，佢有啲感激嚟以身咩咁樣嗰啲，係咪我又可能又有咁嘅原因？但係我絕對係冇夾硬嚟嘅。咁你有冇做一啲喺相處嘅呢幾年裏邊有冇做一啲超越咗正常人嘅行為啊？咁搞到佢抑鬱啊？我肯定冇啦，我都已經係話我對佢咁咩嘢？即係話講明白啲，你有冇啲藥啊咩代啊嗰啲有冇做呢啲嘢啊？我肯定冇啦，我都當佢身肝定一樣係咪？而且咧係咪？阿叔啊，你睇下啦，阿叔啊，佢18歲跟你啊？佢18歲嗰陣係就已經咩嘢啊，跟埋一齊，但係嗰陣時咧我哋都冇點咩嘢嘅。即係偶爾點，平時咧就冇點。阿叔係咪阿眉18歲嗰時你已經點咗㗎啦？嗰陣冇添，嗰時候佢係有咩嘢，但係當時佢阿媽仲喺度，咁我都總唔至於話咁樣做嘅。雖然係嘛，咁後尾咧，即係你意思係話嗰個阿眉，唔好佢都講大話啦。哥哥一個嚟，頭先要你講，你又唔講，人哋講你又唔好插落去，陣間可以輪到你講。阿眉都同我講晒㗎啦。係呢件事你冇理啦，你擺落去，你叫阿眉。已經搞咗㗎啦，你哋。嗰個哥哥，我想問你㗎，佢18歲嗰時已經搞咗啦。係啊，哥哥，你陣間輪到你講好冇啊？係啊，你落去先啦，你喺度成日都咩嘢喺度？如果唔係，你嗰個阿叔你又唔好講咁多嘢，有邊個會放過你㗎？你唔好喺度。阿叔，咁佢18歲嗰陣時咧，你係同佢冇頂嘅係咪？18歲嘅時候就係冇頂樣嘅，咁之後後尾嘅話，咁有時候係咪？幾多歲開始頂？咁後尾日久生情。阿叔，你早啲講喎。唔係阿叔，你第一次頂嗰陣時，阿眉係幾多歲？你第一次同阿眉頂嗰陣時，阿眉係幾多歲？嗰時候20歲咯。18歲。阿叔你到底幾歲？係18定20？佢呃你哋嘅，18歲啊，唔錯，我記得到嘅，佢話俾我知嘅。你記得到？你知道咩？你係當事人咩？阿叔你冇講啦。阿眉全部都話俾我知晒㗎啦。而家到1米講啦，我哋大家公平嗰陣好1米，而家你唔好搶住講，而家你將你所知道嘅你講出嚟啊！講咩啫？就係咁樣咯，就係話佢阿媽。唔係啊，唔好講，唔係你講啊！阿1米哥哥，你將成件事嘅你所知嘅嘢全部講晒出嚟，毫無保留。阿哥哥，1米哥哥你講啊！即係邊個啊？1米嗰個，阿男朋友，即係個男朋友25歲嗰個25歲嗰個25歲。我哋而家講哥哥。25歲嗰個哥哥，你講嘢啦而家。我就話呢，佢18歲嘅嗰次嘅，18歲嗰次。你點識阿眉嘅？你由頭到尾由到你講，而家俾機會講，你時你講。你而家點樣識阿眉？阿眉，你點知道呢件事情？你由頭到尾同我哋講。我係佢同學啊。
然後咧，然後咧阿眉根本都唔中意佢，18歲就跟咗佢，然後咧就係因為阿眉佢媽咧就得咗絕症，然後冇錢俾佢醫，之後咧阿叔你唔使咁緊張嘅，哥哥唔使咁緊張。本嚟係唔願意幫佢醫嘅，唔願意出錢幫佢媽花啲錢俾佢媽做手術嘅，就係咧有一個條件就係阿眉如果跟咗佢話，就阿叔就願意幫佢媽出錢幫佢媽做手術。咁之後咧，之後佢就逼阿眉同佢一齊咯，冇佢媽嘅話都冇錢醫病。咁然後咧，咪咁咯。哥哥唔係咁噶嘛，咁而家好多你點樣講嘅症係啊？哥哥要講晒出嚟，都知道，你要講晒出嚟先得㗎。你唔好要我哋阿眉冇辦法啦，就阿眉冇辦法，然後咧就係俾阿叔逼到佢，先跟咗佢嘅，佢就係因為佢冇錢睇病啊，就係佢根本都唔中意阿叔嘅，就係因為阿叔幫出咗啲錢幫佢媽做手術，阿眉先逼不得已跟咗佢，其實阿眉根本都唔中意佢。OK，你哋幾時一齊㗎？阿哥哥，你哋幾時開始㗎？你同阿眉幾時開始㗎？咁你點去問人哋呢啲嘅？喂，要嘅，小婉要㗎，係啊，要㗎。我都覺得平常心問得啱。咁哥哥，你幾時同阿眉一齊㗎？我同阿眉呢一齊都有幾年啦。有幾年？係18歲嗰年咧，定係邊一年？唔係嘅，因為我哋係同學但係呢，我哋一齊呢就係今年嚟嘅，我哋一齊係今年嚟嘅，我同佢。你同阿眉確立戀愛關係係幾時開始，哥哥？今年嘅，今年。咗咯。咁阿哥哥，我想問唔係啊，點解你哋要問佢呢啲嘢咧？其實你哋想表達啲乜嘢咧？啲評論員。喺度啦，唔問呢樣嘢，我哋今年先開始拍嘅。係咁唔係啊，其實我唔係啊，其實生病嘅時候，唔係啊，其實你想表達啲乜嘢咧？其實你哋。我想表達呢個男嘅佢嘅角色，即係而家呢個男朋友佢嘅角色係一個咩角色？佢既然今日為個女嘅出頭，佢係以一個咩嘅身份為個女嘅出頭？呢個係好關鍵嘅。我講一句，嗱，因為阿叔話阿眉已經係有咗 BB 小西瓜，咁我就想問哥哥，你同阿眉確定戀愛關係嗰陣時，阿眉係有小西瓜未？嗰時呢冇啊。即係嗰時有咗啦。但係呢，佢一直想走嚟嘅，佢一路想走，然後呢都唔想生嘅。哥哥，你有啲講法啱又因為嗰時呢，我睇唔到清楚，但係呢之後呢，佢話俾我知係有咗噶啦。我覺得我覺得一米個哥哥有啲唔老實喎，講嘢。係啊，我都覺得係啊。有咗4個月噶啦嗰時。姐姐聽我講，哥哥，你話阿眉22歲，你係25歲，你兩個點會成日同學呢？我哋哥哥，你唔講真話。係同學係同學。哥哥，你唔問你佢22歲，但係呢，因為我你25歲，點會係同學呢？依家冇留級。因為我大幾屆我大佢幾屆。咁唔嗌做同學，嗌做校友。係啦，即係校友。我遲讀書啊，因為我遲讀書嗰時呢，因為我係好似係8歲先讀書嘅，讀小學嘅，所以話跟佢呢就係一齊。唔係啊，其實咧，你哋爭論呢啲嘢係乜嘢咧？其實你哋係咪唔想咧？唔係啊，我想問你哋啊，其實你哋係咪唔想阿哥哥咧，即係個後生仔同想佢交阿眉出嚟？你嘅意思，你哋係咪咁樣嘅意思？唔係，要講出一個來龍去脈。係，我哋要清楚來龍去脈。來龍去脈唔清楚。係，不如你交翻阿眉出嚟啦，後生仔，不如你交翻阿眉出嚟啦。唔使，我覺得呢個男仔佢講嘢唔老實。嗱，頭先佢有一句又講大話。我仲有一個問題。唔係啊，如果既然係咁樣嘅，不如交翻阿眉出嚟啦。唔係，我問埋先。我係唔可能把阿姨交出嚟㗎。交出嚟啦，交出嚟。而家佢精神唔穩定。我想問你。你話你同阿眉，你話你同阿眉一齊嘅。如果而家佢出嚟會自殺嘅。咁你哋應承，你哋覺得點樣啊？唔係我答我哋嘅問題。唔係，我想問你哋，不如咁樣啦，叫佢交翻出嚟啦，唔得啊，報案啦。咁樣咪得咯。係佢一聽到呢個阿叔嘅聲，呢把聲咧，佢就發瘋啦，佢就即刻發瘋，發癲咁。我覺得而家你唔係啊，呢個姐姐或者阿平常心，你覺得佢報唔報案好啊？報咗案咪得咯。嗱，我講俾你聽啊，小遠，我同你講，如果正常人嚟講咧。阿眉有咗嘅情況下，阿哥哥唔會同佢確立關係嘅。係，所以我覺得哥哥喺度隱瞞緊啲嘢。冇錯，所以我哋要問得咁細。同埋佢就係佢話同阿眉喺埋一齊，今年先喺埋一齊。咁依家阿眉又話有咗，咁你又話阿眉你又話你同阿眉一齊嗰時，阿眉已經有咗小西瓜，所以你前言不搭後語，完全都矛盾嘅。佢話同阿眉1年啦已經，但係阿眉而家先有咗幾個月，咁咪就係話佢唔想啱又話。佢
佢啱又同阿眉1年，然之後咧，依家又話你頭先你問佢阿眉有小三關嗰時，佢兩個係確立關係未？佢話嗰陣時係未。一陣間又話某一年啊，某一年。佢話阿眉有咗小三關先確立關係嘅，所以我就覺得我同阿眉呢就係一齊係傾微信嚟嘅，我哋係網戀嚟嘅。咁你嗱係咪阿小遠又話網戀又話報案啦，報案啦！如果咁樣嘅，阿叔你報案啦，阿叔你報案啦。係我單方面中意佢。嗱，你唔使攬晒上身啦，我覺得咧，我話俾你聽，阿叔咧冇做錯晒嘅嗱，我哋係企翻一個評論員身上，阿叔佢應該係打工嘅，打工佢用佢一個打工人，如果作為男人都知道，佢用佢辛辛苦苦嘅錢去，咁而家係40幾歲要揾個老婆係咪好正常啊？唔係啊，我又同你哋講啦，咁或者阿眉唔中意嗰個阿叔咧，真係。咁你唔中意，你唔可以應承人哋，你當時係條件交換嘅喎，你應承人哋在先，阿叔話只要阿叔係冇強迫嘅情況下邊，阿叔係冇做錯嘅喎。阿叔頭先講咗一句，阿眉話只要你肯救我媽，你攞錢出嚟救我媽，我乜嘢條件都應承。阿眉，你唔可以阿眉唔係自願嘅，阿眉根本都唔中意佢。唔中意你點應承咧？另一回事。嗱，咁我想問你哋咧，好似你係咪自願嘅你哋等等先，咁一個女仔，你等等先，你哋唔好出聲字。一個女仔咁，如果佢18歲，跟住呢個男嘅阿叔，佢跟到22歲，係咪？咁你咁然之後佢走咗，你都知道呢啲女仔係唔定性嘅。18歲到22歲，有幾多個人願意定性嘅？有幾多個人願意心甘情願嘅？咁咪錢咯，小婉，即係其實調翻轉，好似以前好多故事咁樣，有啲10幾歲嘅中意個60歲嘅阿叔，因為阿60歲嘅叔有錢，咁你而家即係話，咁如果我聽佢咁樣講嘅話咧，就係呢個阿眉，呢個阿眉咧係喺冇辦法嘅情況下，佢跟咗阿叔，因為佢本來咧就係阿叔嘅養女嚟嘅，係咪阿叔？佢嗰時呢，阿眉係咪你個養？阿眉咧一直係你女朋友個女嚟嘅。係。咁當時就已經你同阿眉個老母咧就一直拍拖係咪？你講就得㗎啦，係定係唔係？係。咁拍到佢有病有絕症係咪？你唔好出聲字，後生仔。你講俾我知啊！開始係冇㗎，係後尾先有咗絕症。係。拍到佢得咗絕症啦，你就唔想醫佢係咪？你講啦。我唔係話唔想醫，咁而且我同佢當時係冇攞證，冇咩。如果嚴格嚟講，我係冇咩義務一定嘅喎，係嘛？咁你冇義務係咪？咁佢翳你係咪？翳你醫係咪？阿眉翳你醫啊，定係你個女朋友翳你醫當時？即係阿眉叫嘅。嗱，咁我又問你一句話，阿叔，我再問到你一句話，你同阿眉個老，你話你養大阿眉嘅，咁你同阿眉個老母肯定係拍咗好多年拖㗎啦。咁你拍咗咁多年拖，係咪先？咁佢就算唔係你老婆，都係半個妻子，係咪？如果你講俾我知，阿叔啊！想講都算係咯。咁你覺得佢值唔值得醫？即係你話咁，其實我哋冇領證嘅，所以我哋冇呢啲關係，我係唔醫佢嘅，係咪咁樣，阿叔？佢主要問題係當時我係冇咁嘅錢㗎，咁而家係阿眉求我，我就夾硬就到處去同家東湊西借，咁樣先湊借到嚟嘅。你鬧我嘅，我連埋你上嚟呢個3312嘅，你鬧我把撚咩？你連埋你上嚟咪得咯，你直接鬧我咪得咯，俾個機會你鬧我。阿哥哥啊！但係咧，阿眉親口話俾我知佢唔係自願嘅，佢今年都48歲啦，先22歲。咁我嬲你要職業嘅，我嬲你要職業嘅。你鬧我，你鬧我啦，有咩問題啊？你鬧我咪啦，你咩事先？仆街！你哋評論區個個嗌人哋把口，屌你個閪噃，嬲你要職業嘅，勁仆街！唉，呢個人真係冇素質嘅，呢個人。我都唔知得咩罪啊！阿叔，我想問下，阿眉幾多歲？阿眉幾多歲同你一齊生活嘅？即係幾多歲養佢嘅？你開始，阿眉幾多歲開始養阿眉㗎？17、18歲嗰陣啦。講大話啦，阿叔你。我養佢17、18歲，即係2年內嘅。你18歲，你跟咗佢18歲？咁係，你兩個都講大話嘅。佢唔係啊，佢而家係22歲啦，我等於係養到。阿叔，你啱啱上嚟你就話養咗10幾年啦。阿叔啊！你而家上嚟就話你養咗阿眉10幾年啦？係啊，係啊，邊有10幾年18歲今年？依家我哋問你，阿眉佢阿媽係幾多歲？阿眉幾多歲嘅時候，佢阿媽帶阿眉過嚟同你一齊生活嘅？佢係7、8歲就帶過嚟㗎啦。哦，你唔好話18歲嗰陣時啊！你講大話，阿叔都話你從來都冇一個都冇講真話嘅。佢都唔識聽嘢，佢哋都唔識聽嘢，聽唔清啲問題。即係養咗10年啦，養咗10年啦，係咪？養咗阿眉。咁阿叔，我問你，咁你之前有冇結過婚嘅？以前有。咁有冇細路仔？後尾已經分咗。有冇細路仔？細路仔就跟咗嗰邊啦。男仔定女仔？係女仔。
有冇來往？咁呢？同你前妻個女有冇來往啊，叔？而家冇啦，佢都唔俾我見啦。哦。嗱，阿叔，咁你依家咧，你可以，如果你覺得你個女朋友俾人哋拐咗去，或者係失聯咗，你可以報警嘅喎。仲有我想問啊，阿眉個戶口喺邊度㗎？阿眉個戶口啊？戶口嘅，跟佢阿媽嘅咯，都係。咁人哋都未結婚。唔好講啦啩，呢個嘢喺邊度嘅話，唔好公開啊，唔該啊。哇，小月又唔得喎，阿叔冇權報咩嘅喎。主要佢話佢女朋友失蹤咗咯。佢都唔係監護人嚟，點樣去整啫？其實佢係成年人。其實我想講嘅係佢哋來來回回都係自由人嚟㗎。阿眉已經過咗18歲㗎啦。如果阿眉真係中意阿叔嘅，佢肯定係跟阿叔㗎啦，大佬。佢根本都唔中意阿叔。25歲個哥哥我又想問啦，你同阿眉係網戀啫嘛？點解你明知阿眉有一小西瓜，你仲會同阿眉人來往嘅？25歲個哥哥。你冇要把呢件事搞大啦！你係唔係想佢死啊？真係。唔係啊！我想問你，我冇叫阿眉出嚟啊！我想問你，你明知阿眉有小西瓜，點解你仲咁愛阿眉啊？我想知道。因為我中意咗佢好多年嚟，好多年啦，中意咗好多年嚟啦。你同佢網戀嘅啫喎，阿哥哥。我讀書嗰陣時都中意咗佢啦。你唔係同學，你頭先話你同阿眉係網上識係網戀，你到底係同學定網戀啫？我唔知你。唔好講大話啦，1米嗰個哥哥，你講大話，人哋點樣去判斷呢件事情咧？我係學長，同阿咪係同學㗎，又係同學關係。陣間又學長，陣間又網戀。其實你因為咧，我嗰時網戀咧，因為佢同阿叔係一齊啊，我哋一般都係網戀嚟嘅。但係咧，我讀書嗰陣時都好中意佢㗎。咁我想問你，咁阿眉個媽媽生病嗰時，佢有冇同你講呢件事情啊？嚟，我問你一個。我哋一直有交往嘅，我都覺得我係冇錯啦，冇錯啦，冇錯啦，講咗一晚啦。我問你阿叔一句到尾，你想點樣？嗰個阿叔答我。我就想佢交翻阿眉俾我咯，就係咁簡單咯。嗱，我話俾你聽，如果我冇聽錯，嗱收聲。嗱，我話俾你聽，如果我冇聽錯咧，係嗰個女仔個阿媽得咗病，係嗰個女仔你唔肯去救佢阿媽，係嗰個女仔求你去救佢阿媽，然之後你要佢用嗰啲嘢嚟還俾你。咁事實上佢已經還俾你，還咗4年啦。你嗰10零萬同嗰4年係扯平咗㗎啦。戀愛自由。如果你再糾纏，唔係邊個報係我報，我話俾你聽。我啱先我都講咗㗎啦。你都一開始我就講咗㗎啦，個女仔唔中意啦，戀愛自由啦。講咗1萬次喺度審乜鬼審咩？你一個僆仔做乜鬼嘢啊？本身係戀愛自由，你信唔信我報啊嗱？人哋還咗4年俾你啦，俾你白契咗4年啦。佢係自願㗎，佢係自願冇錯，你係咪契咗4年？你係咪契咗4年？咁佢而家都唔願意啦，大佬。本身係戀愛自由，你個戶口又唔喺你嗰度，你同佢係毫無關係，你同佢阿媽都係男女朋友關係，咁你同佢個養女有咩關係咧？我話俾你聽，你好快啲落線啦，唔係我報警啦，拉你扯啊！我話俾你聽啊，你18歲，你契咗4年啦，正一死人咩嚟㗎？真係想鬧好耐㗎啦，喺度等咁耐都等唔到咪，嬲到我不得了。我啱先講呢個話題，仲有個332嘅，仲行上嚟鬧我，你知唔知啊？我幾窩火啊！你知唔知？你話啦，你契咗4年，你值唔值嗰10幾萬個數？一個黃花大閨女。但係佢而家有咗，你冇但係啊，同你毫無關係，戀愛自由㗎。你再講我就報警啦！話俾你聽啊，你快啲死落線啦！話俾你聽啊，你個前妻同你有個女都可以同你離婚啦。我養咗佢咁多年，由細咗到大，然後佢媽有事，我又借錢都同佢醫喎。你同佢阿媽一齊，你唔係有分開契佢阿媽嘅咩？咁嗰啲唔係啊？佢阿媽冇出去打工咩？冇喺呢頭家煮飯食咩？咁嗰啲唔係啊？嗰啲唔算喺度在內㗎。你養咩養？如果你當佢又係半分養女㗎，你就會打埋嗰啲咁嘅算去諗住喐人哋個女。我而家借錢醫佢嗰啲錢啊！我而家借唔借係你嘅事，你契咗4年啦，阿叔，你再講我就報㗎啦。係啊，4年唔係白契㗎，一個黃花大閨女俾你契咗4年啦。我而家講我就報㗎啦，話俾你聽，快死落去啊！醫佢媽借錢，嗰啲錢我都未還清，一係佢就係你嘅事啦。我話俾你聽，你使咗佢阿媽醫病使咗幾錢？我問你，10幾萬咯。10幾萬咁除以4，每一年幾多錢？你去出邊揾嗰啲幾多錢？咁有時候啲嘢唔係話計幾多喎，因為其實我真心我係想娶佢嘅喎。你而家娶得過啦，大佬佢22歲，你47歲。你講，我沙聲。揸住一輩人啊！你信唔信我報啊嗱？我話俾你聽啊，我報電子檢查塔你扯，你都黐孖筋嘅，契咗人哋4年嗰條數點算？
咁而家唔係佢出。你依家你快啲死落線啦！你再喺度趌啊啦！如果係咁講，哥哥啊，你同你老婆，你同你前妻結咗婚有個女，你都可以嚟啦。咁人哋依家同你又冇攞證，點解唔可以點解唔可以同你分手咧？嗱，我話俾你聽，10分鐘俾你。如果你唔死落去咧，我話俾你聽，我就報噶啦。我落啦，小魚，你自己諗下。咁我即係咁樣就白白，我就出咗個10幾萬啦，真係夠陰功啦啊！咁你孭咗人哋4年啊，哥哥阿叔。嗱，佢係成年嘅，係成年跟嘅。嗱，成年跟咗呢個男嘅，理應咧係戀愛自由嘅阿叔。但係咧，我就同你講，佢唔中意啊，你明唔明啊？呢個女仔應該係唔中意你先至走嘅。如果中意你，你死鏟佢都唔走啦。我唔理呢個男仔咧係咩心態先，咩目的先。最起碼佢係同齡人，係咪先？呢個阿眉咧，佢應該係搲住咗有25歲呢個哥哥接一手之後咧，佢先至有勇氣離開。如果唔係，人哋都唔使咁樣啦嚇。佢都嘥氣嘅，等佢爭咗錢點還先？點還啊？人死茶涼啊，死者為大啊，叔，你都已經跟咗呢個女人，已經跟咗你成10年啦。咁你咪嗌未還咯？睇下還唔還啦？唔還你咪揾其他途徑嗌佢還咯。你睇下有咩？你睇下有咩帳單定係點樣嘛？其實都好抵噶啦，十幾年十幾萬啊！起碼我覺得佢1年最起碼值1萬啦。屌！你叫佢跟翻我10年先咯。你食屎你去！居嘅你都。你嗌未還錢啦，不如。你落咪啦嗱，仲有7分鐘噶啦，阿哥哥。係因為你快啲將佢叫出嚟，係將來幫我將嗰隻 BB 生落嚟。你好，善良人生。嗱，大叔你聽我講，第一，你同佢有媽咪係咪建立個愛情關係先？係咪當時佢帶埋個女跟你生活？係咪就算冇領證，你咪要負起個責任？一個養育呢個女兒，都係你叫義父。你雖然冇領證，義乜鬼父啊？呢個阿叔咧，其實佢係咁樣嘅，又唔係有錢個人，係咪先啊？諗住哎呀10幾歲啦，娶過呢啲女人咯。我同佢講個道理，講個人情先，因為佢個老母係嫁咗俾你，即係等於同你生活係冇領證嘅，你要明白個道理先。但係你個女朋友你嚟，我鬼知邊個你嚟啊？你講啦，二玲，唉。阿叔啊，你咪有病啊，叔！係啊，佢個 BB 要落咗啊，你唔好刺激佢阿眉啦，佢真係會自殺嘅。咁佢如果係咩嘅話，咁就生個隻 BB 仔出嚟，咁咪算數咯。你咪收我翻啲錢，唔好嘈，唔好講大道理，你咪收我翻啲錢，係咪？咁佢同我生個隻 BB 仔出嚟都得。你係咪收我翻啲錢先講？你點帶啊，叔？你都蠢嘅，你都47歲啦，做得佢阿姐啦。你係收我翻啲錢，你走落下面同佢老母攞，頂你個肺啊！1年值1萬咁後生嘅靚妹俾你糟蹋咗，話1年值1萬，有咪黐線嘅口塞佬啊你？嗱，兩情相悅咧就算數嘅，但係問題係佢唔制啊嘛，你哋都冇朝朝暮暮。阿叔你咪諗咁多啊，叔，你揾翻個50、60歲啦，去探啦。咁後生嘅靚妹仔俾你玩咗咁多年，笑死你真係。你講，如果你個叔係要咁樣，我就叫微走程序，將你整個過程，你會受到法律嘅懲罰嘅呢位阿叔啊！我同你講。因為同你講唔掂，就要用法律同你講。如果佢唔同我一齊，咁佢就生咗個 BB 仔咯。一係佢就還翻晒啲錢俾我咯。法律責任啊！你仲大聲啊！我講大道理。嗱，阿叔，你明唔明？阿眉咁後生，你咁樣老啊，眉見到你都想嘔啊！我同你講法律程序，你仲會受到法律追責啊！我話俾你知啊！你都未賠阿眉啲精神損失費啊！見到你都想嘔啊！你咁嘅死老男人。我唔係嗰啲教，我只係同你睇呢個廣西嘅效果嘛。你呢個不道德行為啊！你講阿邊個阿叔唔係後生仔，你邊度啊？廣西仔嘅，佢話佢識你嘅喎。你都想嘔喎，真係。係我廣西㗎。你千祈唔好靈魂不靈啊！呢位長輩。廣西仔阿眉根本就唔會走。咁撚後生真係俾你就算唔係啊廣西仔都仲有下一個廣東仔啦，叔你咁撚柒佬，你知唔知啊？你又嗱，第一你又冇財係咪先？第二你又冇貌，第三你又冇勢，一個18歲到22得一個22歲嘅女人跟得你幾多年啦？你46歲咯，係咪先47歲咯？嗰個20年嘅話，你釘雞咯。最好嘅青春年華跟啦你啊，仲話你蝕底，我俾個建議你啦，你笑死你！一號咪嘅男朋友25歲男朋友，如果呢位阿叔繼續咁糾纏落去，你去揾阿叔叔啊，揾阿叔叔處理就同佢走呢個程序啊。第一咪我又同你講一句，維護阿眉嘅合法權益啦，同佢走呢個程序啊。第一咪得到個程序佢處罰佢啦。第一咪我同你講句嗰個後生仔，嗱你想佢斷嘅話咧，你叫阿眉
實牙實齒同佢講聲。多謝你啊李家大少，多謝你波子啊！見到你都反胃，你好撚核突，你叫我未咁同佢講，實牙實齒講聲。咁我養咗佢10幾年。多謝你啊李家大少，多謝晒。阿杜叔仔係邊個嚟㗎？你冇咁閪核突啊你！我同你講走程序，你知道效果，由阿叔叔同你講識道理啊，因為你啲係不道德行為。咁我都養到我咁大啊！杜叔仔咩個係邊個嚟㗎？杜叔仔咪嗰個係邊個嚟㗎？唔係我先嘅啫。係你好啊，哥哥，你又點樣啊？你有冇問題啊？對於阿叔咧，嗱，我唔係好想鬧阿叔嘅啫，阿叔都係老實人，但係衰貪心嘅啫。啊，貪人哋後生，但係後生咧唔係話咁好養嘅。第一，你又冇財又冇勢，係咪先啊？你成日想當年嗰10幾萬，你自己諗下係啦。阿叔嗰隻人威不離幼嗰隻人，你養雞養鴨做咩？自己養大自己劏咩？嗱，嗰個25歲嘅，我唔理佢係咪老實人啊！嗱，阿叔係老實人，但係要個女仔中意先得㗎，大佬。咁佢係啊，佢當時啊係佢自己係佢自己除衫㗎，唔係話我夾硬嚟嘅喎。你有理由嘅咩？我知。你威逼利誘阿叔。你威逼利。不如咁啦，阿叔，不如咁啦，你走啊！你算啦。呢啲係為你今次戴綠帽，你下一次一樣戴嘅，叔啊。阿眉唔係為咗佢阿媽，邊鬼得閒對住你啲咁嘅死佬坑嚟除衫啊！真係嘅咧。反正呢，我就係叫阿明落咗呢個 BB。係啊，你作為一個男朋友，一個叫做老婆有病，你都唔出嚟，你點解仲要迫害，連個女都迫害埋？你睇你法律會準。阿美係唔會跟你嘅，因為佢阿美落咗呢個 BB。你聽，你哋聽，其實站喺阿叔嘅角度咧，阿叔就諗住，哎呀，佢18歲咯，係咪先？揾嚟甩啦，又可以生仔咯，10幾萬搏得過嘅啫。笑死佢添啊！但你諗唔到咧，阿眉後生啊，唔定性啊，佢遲早都會跟老走啊，叔。你好啊，杜叔仔咪。你講下杜叔仔咪。你就明白，邊個係養女啊？佢跟老母嚟㗎，佢頭先噏。係你啊，你講啊。跟俾佢㗎。我最嗰火話佢話未1年值1萬。唔少來講嘢嘅，唔係2年呢個阿叔嘅。哦，你講嘢唔知講乜嘢咧？你想講阿叔啊？係啊。唔係，我想講自己啲事。哦，你想講自己啲事？阿叔，我放你落去，唔好再揾啊！一針見血計時啦，一針見血。唔係俾人哋。我求你啦，阿叔，冇揾佢啦，冇揾佢啦。阿叔，我放你落去。阿叔，等你而家做到你結紮，你會揾你聽。佢以前係男女，但而家係我女朋友喎。有女你嘅屎忽咩？女先嘅。都可以分手，結咗婚都可以離婚。對後生仔，你直情佢係繼續犯緊味嘅話，你直情揾木子叔叔啊，同佢處理啦。你咁樣啦，阿叔，你諗唔通嘅，你聯繫我啦，你唔好阻住晒啦，咪俾人哋報咗案，你仲要走去踎監，你仲死先。阿叔，我放你落去。唉，又冇見10幾皮。你落下面揾佢媽攞啦，阿叔。叔啊，放你落去，福。係啊，你個廣西仔，我會揾到你，我一定揾到你。睇住嗱，我揾到你剝你皮，就係走，哎呀！嗱，廣西仔咧，我唔知佢係咪好人，但係咧，我知道阿眉咧係養唔熟嘅。阿叔，我同你講真嘅。廣西仔，阿叔恐嚇你啊，有證據㗎啦。唔係，你聽我講，阿眉真係養唔熟嘅，因為阿眉唔定性啊，唔啱你嘅叔，你睺唔住嘅，你睺咧又俾人拉咗去屎坑，睺咧呢個大姐仔又俾人拉咗去屎坑，有後生仔就可以拉，即係拉走㗎啦，因為佢仲未成熟，阿叔，你47歲啦，唔好咁啦，叔啊！而家呢個後生仔係阿眉嘅救命稻草。我真係好中意阿眉嘅。你中意阿眉嗱，我唔知你哋點樣都好啦，你要對佢好先得噶嗱，我唔知道你哋個肚點樣，我放你落去啦，後生仔，希望你能夠善待人哋啦吓，係落去啦，哥哥，阿心啊，嫁俾你咧，你幾歲啊？我揾個寶寶嫁俾你嘅。得啦，好嘅。